即係如果我啲片咧有一個1到10嘅作死指數咧，咁今次咧冇9咧，起碼咧都有8.5噶啦。咁所以嗱，記住啦，以下所有嘅嘢係經過專人長時間進行訓練嘅。就如果你係初學啊，唔識啊，即係冇特別鍛鍊過咧，就千祈唔好跟住做啦。好，各位版友大家好，楊麥先啊，歡迎翻到嚟呢個浪漫堂滑板工坊，一個絕對唔正常嘅 channel 啊！即係尋日咧，我就完成咗drop in 呢個踩滑板人士嘅其中一個里程碑啦。咁但係呢個地點咧就唔喺板場啊，係喺呢度啊，我工場裏邊啊。42歲就開始踩噶嘛，踩到今年咧就46，大家要4年幾嘅時間先至去學到呢個 drop in 咧。咁因為平時我踩板個習慣咧，我係一個喺城市裏邊踩平地嘅 skater。對於我嚟講 cruising 咧就最重要啦。咁因為攞佢嚟翻工放工啊，咁滑板係個輪椅啊嘛。tricks 做 tricks 咧個 priority 係低啲啦，攞嚟打輪椅籃球咧就唔會係即係佢嘅 top priority 啦。transition 啊、波啊、drop in 咁呢個對於我嚟講個 priority 咧其實就好低嘅。咁但係 drop in 嘅嘢可以話即係其中一個基礎嚟㗎啦。咁冇咗咧，即係唔識咧就都覺得有少少遺憾嘅。減產練功 period 咧，嘗試下睇下做唔做得到啦。即係我呢啲 YouTube skater 睇 YouTube 學踩板嘅，drop in 可唔可以靠睇片嚟到學咧？我會話一半一半啦。咁多條片咧，我自己比較推薦呢個 Sarah Method 嗰條啦，但係咧佢嘅經驗咧，好多時咧 apply 唔到喺我身上。點解？因為佢同我嘅差距咧，其實咧就非常之巨大嘅。踩板嘅年資同技巧，而佢哋嗰啲 skate park 咧係冇乜人嘅。就唔同我哋香港咁，唔係個個 skate park 有 transition 啊，有 quarter pipe 嗰啲嘅。我嘅年紀啦係佢嘅 double 啦我估。我亦都比佢高啦，我1.79米。我背後嘅負擔咧，肯定比佢多啦。如果你踩板受傷咧，我又會受到非常龐大嘅壓力啦。最大嘅問題係恐懼，好驚，唔知點解好驚，就係好驚。我理性上知道我理性上知道，我唔使驚嘅，因為即係我對住嗰個尺半嘅 ramp， 即係我對住嗰個尺半嘅 ramp， 喂，我冇理由驚尺半你跌得有幾傷啊？咁但係我一踩上嘅時候咧，我就發覺，其實我係好驚嘅，心跳好快啦，好緊張啦，好唔想喺嗰度啦。你睇幾多 YouTube 學幾多咧？都冇辦法克服到嘅，所以我開始諗方法點樣可以令到自己嘅 drop in 容易啲啦。即係點解啲板仔可以喺個 quarter pipe 上面 drop in 咧？最大嘅原因就係地心吸力。人冇辦法令到自己嗰個地心吸力減少噶嘛，即係你有啲咩反作用力嘅機器令到自己受嘅加速度唔係嗰啲ms-2有咩方法可以令呢個加速度減低，或者係將佢偏離少少咧？我就開始喺塊板上面着手啦。即係我咁多塊板裏邊，點解揀呢塊咧？因為佢個 kicktail 係最淺嘅。kicktail 深淺有咩影響啊？就係你做 drop in 嗰陣時，佢塊板趌起嗰個角度會有唔同嘅。我就攞平日踩嗰啲咧，同呢塊 CH6 比較啦。嗰個角度咧相差3度之前都講過，踩滑板係一個precision sport 嚟噶嘛。咁你相差3度，即係等於你嗰塊板趌起嘅程度咧，有差別。離開個 quarter pipe 嗰個面咧，其實咧係嗰個垂直嘅差距咧係會細咗嘅。呢個第一樣啦。咁第二樣啦，就係即係我就用咗一個低身嘅 truck 啦 ，low truck 啦。等佢比較貼近呢個地下啦。個硬嘅 bushing 啦，扭得有咁實得咁實啦，即係等你drop 落去嗰陣時穩定啲，就冇咁容易偏左偏右啊。碌咧，我用我最細嘅碌，即係52 mm， 同埋最腍嘅碌呢個係Synetics， 即係拍攝碌嚟嘅，佢係76A 個加速度或者係
佢最高嘅速度咧都係最慢嘅。咁同埋最誇張嘅一樣咧就係、我係落咗呢個 Wheels Lux 嘅，呢個係一個 skate trainer 嚟嘅。佢係替代一個 bearing 啦，咁啊你扭實佢咧，基本上咧就鎖碌咁滯㗎啦啊！就算佢喐咧，佢個 friction 咧都好大嘅，你個碌咧唔會話轉得太快嘅。咁啊，所以我做齊咁多樣嘢之後咧，我就諗住攞佢落去板場試啦。人算不如天算嘅就係呢個禮拜咧日日都落雨，咁但係亦都因為咁亦都造就咗其他嘅冇預計以外嘅 condition 嘅，就係、我身後我呢個自製嘅 quarter pipe 啦。咁呢個 quarter pipe 我都整咗好耐啊，好似開始搬嚟呢個工場嗰陣時整㗎啦，即係做工藝示範嘅。咁之後咧就一路劈咗埋一二角嘅。佢嘅好處就係矮同埋淺佢嘅高度係2尺，佢伸出嚟嘅長度咧係有45寸嘅喎。即係香港嗰啲 quarter pipe 咧，好多時咧就好深嘅 gradient 即係非常之咁斜嘅。咁但係我呢個啦，即係我自己知自己試啦。我呢個 gradient 咧比起出邊其他嘅 quarter pipe 咧，絕對係絕對係淺好多啊！嗰幾嚿援架咧，其實我係預算攞嚟係個 50/50攞嚟 grind 嘅。最緊要咧就係我呢個工場咧，到今年年頭咧就大執咗㗎嘛，攞盡咗嗰個長度，咁各種條件咧好因緣巧合咁樣湊齊咗啦，我先至有呢個能力咧，可以喺呢個工場裏邊咧試呢個 drop in 嘅。嘗試嘅過程即係同我喺滑板中世紀裏邊嗰啲教學一樣啦，即係由低做起，由最簡單嘅一個人衝上嗰個台嗰度做起啦，慢慢線落嚟啦，逐樣嘢試啦，即係由空手空腳，跟住就攞咗塊maximum slick 嚟試，易刮花嘛，同埋佢係特別滑㗎嘛，有呢個 self lubricating 嘅效果㗎嘛，特別適合攞嚟做呢啲黐線嘢啦。用翻呢個 progressive learning 嘅法則由最簡單嘅開始做起，然之後即係個人跳上去自己線落嚟，然之後咧就坐喺塊板上邊線落嚟。因為線慣咗之後咧就踎喺度線落嚟。當我坐喺塊板上邊線落嚟嘅時候咧，我個心跳咧去到130嘅，一個本能上嘅恐懼啦，莫名嘅恐懼咧，即係理性上咧我知道自己係絕對安全嘅，但係感性上、本能上嘅嘢咧，唔係我自己可以控制咯。當時並唔係好驚嘅，咁但係個心咧就自然會跳到去白山。咁我唯一可以做嘅就係唞一唞先咯。等自己個心跳降翻落嚟，先至再重複咁試呢樣嘢咧。直到自己個心跳唔會再話特別加得咁快啦。經過幾次嘅練習啦，即係用咗差唔多3個鐘頭嘅時間啦，可以去到嘅程度咧就係踩喺塊靜板上面咧drop in 落嚟。咁去到呢個程度咧，我就覺得我可以試下真係drop in 落嚟啦。OK， 用有碌有 truck 嘅真板 drop 落嚟，嗰個感覺係點嘅咧？嗰個感覺咧其實同靜板咧唔係差太遠嘅，又或者我自己唔多自覺咯，因為嗰陣時你個 focus 咧你都係會 focus 你喺兩隻腳上邊拋開晒所有嘅嘢，即係除咗即係做好呢個動作之外咧，基本上都諗唔到其他嘢㗎啦。即係你可能話係因為攰個人迷迷地即係嗰啲腎上腺素咯，基本上咧都過期泵咗都唔知第2次定第3次㗎啦。就好似其他人所講，即係你最好喺3秒之內就drop 到落嚟啦。即係如果你諗超過3秒嘅話咧，就係你諗得太多啦。咁最好你都係翻轉頭啦。
咁結果咧就喺咁多種嘅 condition 之下嚇，因緣際會咧咁樣咧就完成咗一次 complete 嘅 job in 啦。即係雖則話今次成功咗啫，咁但係咧我始終咧都係要真係攞塊板落去板牆嗰度試多幾次，喺唔同嘅高度 drop 落嚟咧，先至叫做學識咗嘅。咁樣咧先至係一個即係收貨真正收貨嘅 job in 嚟嘅。咁但係起碼即係事實證明到，即係我哋呢中年人啦學板咧同後生嘅咧，的確係有好大嘅差別嘅。即係中年人最缺就係時間啦，即係我發覺我練習嘅時間非常之不足啦，發揮我哋中年人超能力嘅長處啦。租個地方啊，有自己嘅 quarter pipe 啊，有唔同嘅板啊，唔同嘅器材架撐嚟到幫自己啦。咁當然唔係個個好似我咁黐線，即係租工場啊，即係自己 DIY 個 quarter pipe 啦。咁你梗係去啲私人場啊，租教練啊嚟到學啦。咁但係即係事實證明，即係我嗰個滑板中世紀系列咧，對於我自己咧係有好大幫助嘅。即係寓學於教啦，一路即係教人之餘，自己又重新溫下書，重新學下點樣去學習呢樣嘢啦。我作為一個作弊中年喺呢個即係踩滑板 drop in 咧，都係會諗方法去令到自己係容易啲做嘅。未克服到自己嗰個恐懼嘅人咧，不妨試下我嘅方法，由淺入深咁樣試，逐樣試。揾個安全嘅地方嚟試，俾多啲時間自己去適應我相信咧，總有一日咧你都係會做得到嘅。好咁好再有啲咩有趣嘅技巧訓練方法我再同大家 share 啦。好，今次就係咁多多謝各位收睇，我係麥斯拜拜。死你，老婆鬧死你！